今日坐滿人喺個嘅呢個咁嘅日子裏頭，我諗我哋大家都對有唔同嘅回憶，因為咧佢真係好關心好多嘅人，佢為我哋好多嘅人咧付出咗佢自己。但我諗佢一定喺天主嘅懷抱之中，因為咧佢彰顯咗天主嘅愛。期望我哋都喺佢身上學識。我哋會關懷一啲有需要嘅人。我哋生命之中咧，俾我哋经验到耶稣嘅温和良善，佢能够咧真系佢相信祈祷。我好记得佢讲过俾我听，如果你要求一份恩宠咧，你帮啲年龄祈祷啦吓。对于呢一份同神灵嘅接触咧，佢有佢自己嘅一套睇法。我谂我哋都相信咧。他应该在天主的怀抱，因为他实在呢将天主的爱带给很多的人，亦令很多人在生命中看到天主是爱。